各位聽眾朋友，歡迎你返嚟收聽同行兒女。真係咧好唔容易咧，先至捱過咗呢一個秋冬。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呢個秋冬咧，好似好長好耐。喺等候嘅時候咧，真係唔容易。咁點解我話呢個秋冬好長好耐咧？好似呢張相咁啦，你睇個環境啦，我諗環境同心境都係有影響嘅。即係當你嘅眼望見煙雨淒迷、灰灰暗暗，都會係影響心情，係咪？其實都好睇下咩嘅情況啦。如果你唔趕時間嘅事，個紅綠燈咪冇問題咯。但當你趕時間嘅時候，個紅綠燈就乞你真啦。唔容易先走到嚟3月，今年嗰個秋冬好似好長，但係咧嗰個復活節咧就係嚟快咗啦。啱啱而家我哋又喺呢一個Lent 嘅 season 啦，就係話準備復活節之前嘅40日都係叫做 Lent seasons 嘅。咁今日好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就係等候啦。話等候咧真係一個即係好考質素啊，係啦，同埋耐力啊。即係個功課嚟嘅，咁等候又唔容易，但我哋日日都會等候嘅喎，係咪啊？即係譬如喺日常生活裏邊啦，等巴士啦，等放榜啦，而家連等審判啦、等放監啦，都成為我哋嘅日常。最慘喺等候嘅時候咧，好似見唔到希望咁樣，但係咪真係見唔到希望咧？唔好俾獨裁者咧控制埋攞走埋我哋嘅一點點嘅希望同埋自尊。今日咧想分享下啦，因為又係個 Lent seasons 啦，咁我想講講咧就係喺呢一個約翰福音16章啦，亦都係講等待嘅喎。咁喺16章嘅第16節啦，咁我讀俾大家聽下啦。咁耶穌咧就同啲門徒啦講啦，等不多時，你們就不得見我；再等不多時，你們還要見我。喂，讀完都唔明喎，係咪啊？即係點啊？即係等下就見唔到你，再等下又見到你。嗱，其實係講緊乜嘢咧？耶穌咧就係喺呢一個就係佢將會被捉拿，將會被釘十字架之前咧，其實已經 brief 定班門徒啦，即係同佢哋講聲，即係話係啊，我會俾佢哋捉啦，我會即係會釘十字架會死啦，但係佢係想講3日後佢會復活，呢個係一早預言話咗俾啲門徒聽嚇，我咧係會復活嘅咁樣。咁但係咧，耶穌就好好嘅喎，因為其實門徒都聽唔明啦，係咪啊？門徒點會聽得明啫？我哋好彩啲，唔係話我哋有智慧，我哋叻啲，因為我哋係後人，我哋而家咧係現代人望翻過去，我哋就明白，因為我哋有 Bible 係咪？咁我哋知道耶穌會3日後復活，但對當時嘅門徒嚟講，係其實真係好難了解喎，係咪死而復活咩事啊？係咪真係好難相信係咪啊？即係好難領會到咯咁樣。咁所以耶穌咧就話點解佢要講呢啲事俾佢哋聽咧？要預定咧安慰定門徒咧？佢就係話我講呢啲嘢喺第一節嘅時候已經講咗噶啦，就話我已將這些事告訴你們，使你們不至於跌倒。嗱，好多時我哋喺睇唔見嘅時候咧，我哋真係會跌倒。但耶穌咧就已經安慰咗，同埋一早已經係即係保護我哋。引領住我哋，同埋提醒我哋，叫我哋唔使驚。點解啊？因為當耶穌離開嘅時候，被釘十字架死咗之後，3日復活。但當中咧嗰段時間咧，耶穌離開咗，聖靈就嚟啦。咁所以喺第7節咧，佢就話：然而我將真情告訴你們，我去是與你們有益的。我若不去，保惠師就不到你們這裡來；我若去，就差他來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原來耶穌嘅死，耶穌嘅離去係對我哋有益。大家明呢個係救贖係嘛？耶穌唔死，咪我哋死咯，係咪？好啦，我若不去，如果耶穌唔死咧，保惠師就唔會嚟喎。咁調翻轉，即係話耶穌走咗嘅時候，其實保惠師係咩咧？就係一個 protector，一個 Holy Spirit，就係我哋講嘅聖靈啦。佢就會與我哋同在。嘅意思係話，即使耶穌走咗，但佢其實冇離開過我哋嘅，因為保惠師與我哋同在。
OK， 係啦，一路都冇離開過。其實耶穌咧就係想安慰啲門徒，一早讓佢哋知道。所以喺等待嘅時候咧，其實真係唔容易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要知道咧，我哋唔係孤單地等嘅。我哋都知道咧，而家呢個 Lent season 咧係一個所謂嘅受難節啦，係咪？復活節又講受難啦，先係受苦，然後係會復活嘅。咁其實16章咧，我下個星期會再講一講啦。我而家講住一半先，因為佢好好嘅。佢除咗我講前邊呢一橛咧，就係講聖靈嘅工作啦。咁咧下個星期我就會講點樣由憂傷變為喜樂，而我哋點樣可以勝過世界。跟住可能你會問：Hey Chaplain，真係好難頂啊！呢個等待嘅日子真係好漫長啊！咁的確係，但我哋常常都話咧，我哋要好好活下去。咁我哋要做好多嘅 self care， 其中有一個工作咧，就係我以前喺華人教會咧好少聽到嘅，即係話spirituality and nature 喺靈修神學裏邊咧，華人教會好少講大自然嘅喎，係啦。咁我自己就點樣去幫自己，當好嬲啦，見到啲好唔公平嘅嘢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大自然真係幫到我。咁我咧就拍咗一條片啦，就係將我自己喺灰暗嘅日子，喺落葉嘅日子，我都喺落葉嘅時候，喺灰暗嘅日子，我見到有一啲美麗嘅畫面，大自然嘅美麗。咁我都應該會俾個 video， 你哋唔好行開啊，俾個 video 大家睇下，希望大家都可以進入一個真係當個靈你覺得好乾竭嘅時候，我哋真係需要一個大自然嘅滋潤。甚至乎連Albert Einstein 啦，愛因斯坦佢曾經咁樣講過 ：Look deep into nature and you will understand better。係啊，喺等待嘅日子 uncertainty 裏邊真係唔明㗎 ，but you will understand better。呢個亦都係我哋屬靈嘅操練。另外 Angie Crosby 咧，佢亦都講得好好。Deep in the forest, I stroll to hear the wisdom of my soul。當佢喺一個森林嘅裏邊嘅時候，佢先至聽到自己靈裏邊嘅一點智慧。各位朋友。可能香港冇 forest 冇森林，可能連草地都唔入得去。既然個環境唔俾呢個 forest 我哋，麻煩大家喺自己心靈深處要建造一個森林，建造美好 ，create 一個 space 俾自己喘息。然後再幫助身邊疲累嘅人，見唔到光明嘅人，邀請佢哋喺你哋嘅森林深處，喺你哋自己嘅 forest 裏邊，可以休養、renew、更新。好啦，跟住去片睇下喺灰暗嘅日子、難行嘅日子，原來都有啲咁靚嘅葉㗎噃。如果鍾意喺 comment 度畀塊葉我，多謝收聽。